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巴力嘅 channel 啊！睇緊呢條片嘅大家，如無意外呢條訪問片咧應該係出咗街嘅。新年快樂啊，大家！冇錯啊，我同琥珀嘅福咧又有幸可以做到訪問啦。今次咧我哋做咗一個關於蜥蜴啦同埋人類之間嘅相處啊，咁就會喺 Viu 嗰度做一個新春特備節目咁樣播放啦。回顧翻先，今日係拍攝當日啊，咁我而家咧已經 set 咗頭啦，化咗個妝啦，等一陣間咧就會做訪問啦。好耐咧都未試過做一個咁認真嘅訪問，我而家係有少少緊張，所以咧我係要諗住同鏡頭傾下偈，講下嘢，同你哋傾陣偈先，咁可以緩和一下我對鏡頭嘅緊張感，同埋可以熟習一下我講嘢嘅流暢程度啊。係啦，唔知大家新年有啲咩嘢做呢？或者係會有啲咩新年願望之類嘅東西啦嚇。我記得咧，我上年係拍咗一條片咧，分享我有啲咩目標或者係對人生觀有咩睇法嘅。我覺得咧，我對上年嘅自己咧，生活係過得幾滿意嘅。我最印象深刻講過，我要 work-life balance 啦。去到上年年尾嘅時候咧，我的確係做到 work-life balance 呢一樣嘢。我係將休息咧都納入為我人生生存嘅一個 target 入邊咯。嚮往咗一啲自我 me time 嘅時間啦，或者係喺屋企煲劇啊，沉迷睇戲啊。我覺得上年嘅我係有做到嘅。跟住今年咧，我覺得我要學習嘅係同自己嘅內心傾偈，因為有好多時候咧，我係忽略咗自己嘅感受啦，好少聆聽我自己想要啲咩或者係需要啲乜嘢。所以我想今年係同自己傾多啲偈，知道自己想做啲乜嘢，或者係未來係行啲咩方向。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深奧嘅話題啦，起碼唔係一時三刻而家我可以同你講到嘅嘢。我覺得咧，今年嘅冬天都真係唔係好凍，今日出邊咧仲係超級熱啦，可以着到短袖啦，跟住我咧仲着緊一件穿窿嘅衫咯。上年咧包成粽咁樣咯，我都唔明點解今年可以淨係着一件咁薄嘅衫，同埋連外套都唔使帶，已經可以行喺條街嗰度。琥珀仔咧，佢已經喺個袋入邊 stand by 瞓着咗啦。然後如果最近大家有睇我啲 IG reels，都會知道咧，我仲沉迷緊做 gym 呢一樣嘢啦。係因為咧，我10月份嘅時候真係食得太多嘢啊，所以我嘅體重係直線上升咗咯，比起我往年係升得更加誇張。另一個擔憂咧，我覺得係隨住年紀嘅增長啦，人類嘅新陳代謝係真係越嚟越慢嘅，所以我而家係減重減脂係要一齊同步進行啦。唉，黐翻啲相俾大家睇啦，你就會見到咧，過往呢一個禮拜我都係食得非常之清淡啦，亦都喺屋企煮咗好多菜、薯仔同琥珀爭菜食咁樣啦。總之我而家嘅目標係喺新年之前咧，可以減翻到我理想中嘅體重。總之咧，千祈唔好再 over 再突破嘅新高就已經好好噶啦。所以其實開頭我哋可能會問一啲關於形容詞嘅嘢啦，可能類似話其實佢好扮甜嘅，或者佢好搞笑嘅，大概講下我哋啲。可以。咁即係就可以俾少少呢啲揮。好啊，我諗住話佢好冷靜，好有耐性。可以啊，即係與世無爭咁樣。佢點，即係令到人哋以為係小朋友。是日妝容，有光靚好多。我覺得咧呢一隻 con 幾靚，我喺台灣買。雖然佢有啲偏紅色嘅 con 啦，我覺得係偏自然嘅，同埋佢戴咗上眼之後都幾舒服。如果我去台灣一定要買。我之前喺唔知邊幾條片已經有介紹過，大家一定要去買。佢可以好 feel 到我哋嘅感受，知道我哋嘅情緒，跟住就默默喺你隔離陪住你啦，或者係佢會唔喐，但係佢會用佢嘅小動作去話俾你知，其實我陪緊你，我存在喺你嘅心裏面。有時候當我好唔開心嘅時候咧，佢好似 feel 到我嗰種好 sad 嘅情緒啊，佢會走過嚟抱實我，跟住就伏喺度。我以為佢係離開咗屋企，但係點知原來佢係匿埋咗喺個櫃度。咁冇人知道佢點樣爬落個櫃度㗎，我哋亦都揾唔到一個方法係真係一隻咁肥大嘅蜥蜴可以鑽落去個櫃度，但係佢就係爬咗入去咯。我屋企人同我相處就係我哋每晚食完飯就拎佢出嚟啦，一齊搣皮，跟住一齊睇下邊個搣個塊皮係最大塊咁樣。咁另一個相處就係我媽咪會托起佢啦，咁我就係就指甲咁樣。完成，轉眼間咧就翻到嚟我嘅 studio 啦，啱啱已經順利完成咗拍攝啦。我覺得咧2026年我嘅目標係拍多啲幕前嘅嘢，不論係做訪問啦，或者係做拍劇啊各樣嘢，我都想挑戰多啲。好耐未試過嗰一種 enjoy 拍攝嘅氛圍感啦，所以我覺得2026年咧我係要 pick up 翻我嘅幕前生活嘅，同埋今日拍攝都好順利，我覺得我嘅表現都OK 可接受。
唔知道佢哋會剪成點樣。但係如果大家咧喺視上高見到我嘅話，歡迎 cap 圖同埋 tag 我。轉眼間就翻到嚟我觀塘嘅 studio 啦。今年已經係我第4定係第5年租呢一個 studio 啦。你每次咧見到呢一度其實都有好大嘅變化啦。唯獨不變嘅就係後邊我個模型櫃係長期都存在喺呢一度。嚟緊新嘅一年咧，我都想執整下我呢一度，令到佢可以變得更加拍攝力薄一啲啊，可以喺度產生更多唔同嘅影片。陣間咧遲少少，其實我就有個宣命啊，所以我而家要翻嚟可能休息一下啦，然後回一個氣之後，我又要繼續努力工作。好好啊！啱啱咧，我哋已經完成咗占卜啦，跟住勁趕時間去咗交收啦，而家要準備整我嘅晚餐啊！今年咧，我決定咗要令到自己可以更加健康咧，所以我決定咗煮多啲健康餐。其實已經整咗大概3-4日左右㗎啦。咁我平時嘅健康餐會整啲咩呢？就有呢個薯仔啦、菜同埋雞蛋。今日增添咗蝦，係可以整一個低脂減肥健康餐啊！烚薯仔。今年係要努力地煮多啲嘢食，然後可以好好養活自己。今日我哋喺度添置咗一個煎 pan、一個煲啦，同埋電磁爐啊！我而家好想添置一個雪櫃，但係呢度冇位擺，應該要好迷你、好細格嘅雪櫃先得咯。同埋好想買張 sofa， 應該就可以令到我呢度更有溫馨嘅感覺。畢竟而家香港咧寸金尺土咧，其實空間真係有限。如果你哋有自信可以喺100尺嘅空間入邊咧擺到你哋嘅家私嘅話咧，就歡迎 DM 揾我啊！我呢度有少量空間可以俾大家發揮。呢一個咧係今年嘅新 design。下地下嗰啲太混亂啦，我嘅 poster 轉移咗喺呢一度啦，同埋爬蟲。講開又講咧，大家都覺得呢個100尺嘅空間可能唔需要買一個吸塵機啦。我租咗喺呢度 at least 3年咧，我都係冇買一個吸塵機嘅。我都幾深信我自己咧，如果想抹乾淨個地，就會好似千與千尋咁樣趴喺地下嗰度抹。但係咧，隨住年紀嘅增長咧，我發現原來100尺嘅空間要踎低咁抹都幾辛苦。我呢排真係有99.99%係好想買一個吸塵機咯，順便係可以有得拖地啊，或者係有得消毒嗰啲咧，就真係 perfect。但係咧，我行咗好多啦，豐澤啊、百老匯啊，各個唔同牌子嗰啲吸塵機，全部都勁 Q 大部啦，我係完全唔捨得買咯。所以如果大家喺邊度見到一個細細地嘅迷你吸塵機咧，又好好用嘅話，歡迎同我講，我真係好需要一個吸塵機。原來整薯蓉比想象中簡單，就係將啲薯仔煮腍佢，跟住加牛油，不斷喺度攪，就已經可以整到一個貌似好香嘅薯蓉啦。いただきます。薯蓉好好食啊！世一好食啊！